Hello， 大家好，係我 Cupping。仲有呢咁我哋今日咧就預備咗個機台啦，咁咧叫做星光樂園，唔係星光少女自製機台。星光少女自製機台，1蚊咧就一局就2蚊雞，咁佢會附送埋啦 Prism Stone 喺裡面嘅。咁我哋即刻入錢嚟玩下啦。好，我哋咧轉，咁咧佢就已經有 Prism Stone 出㗎啦。個枕頭入邊嘅，奇怪嘅。我攞得，得啦，攞得啦，記得喺最裡面啊！俾睇下第一邊啦，嚟嘅一粒嘅 End Stone 咁樣嘅，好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開始咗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你就要撳藍掣，開始。有啲反光啊，係咪啊？等下先，咁你而家就開始啦。咁我哋揀邊個咧？揀咗佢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名。咩魚咩聲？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。唉，大鑊啦！咁我哋咧就有一支綠茶咁樣即係停住，因為我哋平時拍一睇，我哋會冧機嘅。我哋其實就用呢色，都冇用呢色好啲。即係我哋用咗呢色咯，呢粒。唔好用呢色，唔好用呢色，換咗佢。我想換咗佢。呢粒啦，同埋呢粒。換咗啦。唔得啦，sorry，啱啱太過懵，俾佢轉緊。搞掂啦，咁就差唔多可以玩噶啦。可以錄埋我嘅手嘅，其實可以錄埋我嘅手啦。錄緊。呢個叫藍掣，呢個叫紅掣，係咪粉紅掣？唔知紅掣。唔使你介紹啦，即係就可以拎啲。唔使你介紹啦，即係就可以拎。唔使你介紹。開始啦 ，rock in 啊！首先唔熟啦，因為我未玩過呢一集。你玩過呢啲 rock in 係咪好難呢？我玩過 rock in 好多年嘅，唔係好多年嘅。好多次啊！好多次。好快玩兩手。速度啊要！小爽搞。我諗紅藍一齊撳咁樣咯，快咗啲。我咁樣做唔到嗰個。呢有個肉糕喺隔離嘅，你有冇好似 lose 咗？得啦，玩多幾手。咁繼續啦，玩完先啦。咁我就知道啦，因為成日 Prism Stone 呢個 Prism Stone 機，咁其實我覺得最好玩嘅 Prism Stone 機係佢有揀人物，同埋佢唔使挑戰人物咯。都要挑戰㗎，我去到挑戰啊！你玩雙人咪挑戰到咯。你對佢，佢對你啊嘛 ，VS 啊嘛。加油！加油！哇，正8連跳，下班喎。哇，好雙倍咯好，最後一個跳躍啦，跳埋呢個。
就完咗。唉，就完㗎啦！叮叮叮叮叮叮叮，耶！拜。喂，你要睇埋你個結果啊！睇埋你啲結果，第幾咧？第三、2、1，耶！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啲 stone charm 啦。咁我哋今日個機台已經玩完㗎啦。咁多位，拜拜！下集就會由我嚟㗎啦。